晴晴啊，唔好瞓覺啦，陪我去玩啦。我唔係瞓覺啊，我喺度練習緊靜觀啊。靜觀？不如等我話俾你聽咩係靜觀啦。我哋只需要喺生活上留意自己當下嘅經歷，例如身同心嘅狀態，而唔需要批判係好定係壞，咁就係靜觀啦。好似都唔係好難，但係點解要練習靜觀啊？好多時，當我哋生活上因為唔同嘅原因，例如同人鬧交或者好擔心嘅時候，會令到個心好亂，連眼前嘅事物都睇唔清楚啊。而靜觀就可以幫我哋定落嚟，更清晰咁睇到當下。哇，我都想試下。咁你跟我嚟啊！